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玩呢隻 game 叫做唔知乜 house。我呢個熒幕呢個，我哋入去。今日我就會帶大家去睇下呢隻 game 同埋嗰啲少少嘅秘密。跟住入到去，而家就開始第一個秘密。首先第一個秘密就喺呢度，撳一個公事包，跟住就會出咗墨鏡。呢個墨鏡，我而家戴住呢個墨鏡，見唔見到？跟住攞住個墨鏡之後，求其開架車，求其開架 VIP 車，跟住行過去醫院，車變受損，揸車技術唔太好。到啦，最後閂咗架車，唔係俾人開走咗。跟住見唔見到呢度？呢度本身冇嘢嘛？呢度呢埲牆冇嘢，跳緊呢度。跟住如果你一戴咗墨鏡，你就會發覺有個白色嘅門，跟住你行入去，跟住就會嚟到呢個秘密地點。跟住你落去，呢度有個門，跟住呢個就係058。你可以執下呢個公告嚟睇下，呢個係佢哋嘅實驗品嘅介紹。跟住呢張床，等一陣，我哋343呢個通告，呢個通告入面就係有啲咩，我哋入去俾大家睇下有啲咩。見唔見到呢個無線球？有啲貓貓攞住個無線球，見到貓貓，又見到貓貓。呢度都有貓貓，其實啲貓冇乜用，即係你要上到最頂。貓貓嗱，上到最頂，你將呢個無線球求其撳一個位，我教大家點樣將你手上攞住啲嘢，跟住抌去其他地方俾人執。嗱，首先你攞住你想抌嘅物件，跟住就攞住佢，跟住就求其撳一個地方，咁你就跌到出嚟㗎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同樣嘅方法，將呢個無線球撳，跟住就會出咗個貓貓。跟住應該本身呢度有個禮物嘅，但係我已經執咗。大家應該都要嚟，就可以有個禮物，就係呢啲，模型。刪咗個呢啲通告啊嗰啲去，無線球都刪，跟住就出返嚟啦。跟住呢度，因為冇通告嘅，有呢個樽蓋，你將佢攞到樽蓋之後撳返上去，跟住我就唔知會發生咩事。跟住攞個通告睇下，你要裝蝴蝶，跟住入去捉隻蝴蝶過嚟。入去，見唔見到呢個好大棵樹？見唔見到呢隻有隻蝴蝶？撳一下佢就可以攞到蝴蝶。跟住呢度仲有隻蝴蝶，都係撳一下佢，跟住就可以行返去頭先嗰度。行返去之後要做咩呢？就係，但我已經預先冚咗個蓋。跟住可以攞返出嚟，將蝴蝶擺入去，再擺入去，夾埋就會有個禮物。跟住撳一下佢，睇下抽到啲咩啦。模型，就係呢個模型，你就會獲得模型。跟住呢度嘅最後一個秘密，但係呢個我就唔識玩，就仲係呢張床。跟住你見到個感嘆號寫住 skip，撳一下佢，
跟住你就瞓着咗嘛。跟住見唔見到你瞓醒之後你就會變得好似好細粒。唔緊要，我教大家點樣將個身形變翻大，就喺呢度撳入去呢個你自己個樣嗰度，跟住見唔見到一隻人仔？跟住見到有個加號減號，加號就係放大嘅身形，呢個就係原始，跟住減號就係放翻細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原始啦。跟住我哋帶大家去第二個秘密，但係要先揼晒啲嘢先，你唔好揼。第二個秘密，第二個秘密就喺呢度，見唔見到個 house？撳入去之後，你又撳到去呢個最低嗰個，見唔見到好多嘢？跟住你就將佢撥到最尾二嗰個，見到好大個城堡，撳入去。跟住呢個就係酒店，跟住見唔見到呢度有墨鏡？嗱，呢個見唔見到有冇嘢？再撳呢個就喺呢度，呢個就係唯一一個秘密。跟住就係嚟到呢度，呢個就係你試下入到嚟之後，除咗墨鏡，牆咩都唔見嘛，就係帶翻佢。見唔見到好多嘢？跟住見唔見到呢個箭嘴？撳一下佢就會獲得書。呢個就係第二個秘密。好，應該冇晒秘密㗎。跟住帶大家去呢個，唔係呢個，呢個，呢個原頭先我哋玩嗰隻 game 嘅原作者創作嗰個未來世界，入去睇下。呢個先係我嘅真樣 ，OK？大家要加嘅話，你都可以加。呢條片最尾就會話俾大家聽我個 Roblox 號名叫咩，跟住俾大家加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原作頭先我哋玩嗰隻 game 嘅第二個同一個作者創作嘅未來世界。呢班就係列車，跟住呢個就係未來世界，係冇靚呢。跟住我哋等列車，跟住我哋係會去到呢架列車喺緊天線公漫站，但我哋而家喺天空廣場站，跟住我哋就要去到呢度，去到最上面嗰個，因為路線就係咁低，跟住教大家其實你跳落去係唔會跌嘅呢度。因為跳啊，雖然係透明，但係你都可以行到去。但係你千祈唔好嚟到黃色界呢度。如果你去到超越咗黃色界再向前行，睇下會點？就會飛。見唔見到飛咗？一就係未來世界嘅地點，仲有20秒呀！跟住我哋就會攞呢個工具。我哋今日係做潛入者，有呢個工具炸彈，有呢個喺度。我哋係做潛入者，潛入去嗰棟城嗰度，就係呢個。等等，呢個亞塔站，因為我都未話去，我都唔知係喺邊。跟住，其實呢個地圖都係玩，但係我揾唔到任何秘密，
如果呢隻 game 都有秘密嘅話，咁就等大家留言話俾我聽，嗰啲秘密喺邊？呢個未來世界呢隻 game，係捕鼠洞。你再喐我開槍啊！買啊！開槍啊！你再喐我開槍啊！你都放炸彈啊！我都同你一齊放。開槍啊！開槍啊！買啊！捕鼠洞。別個唔搞啊！呢架車到站啦！衝！呢個就係，搭錯車，成功，上返嚟咯！我哋搭錯車，哈哈哈！我唔係諗住潛入呢度。我話俾大家聽，我呢個道具有乜用？呢把槍嘅道具就係可以互動。你試下撳呢個好似瞄準掣，撳完之後你就可以發出子彈，跟住嘅動作都會唔同。呢個炸彈都係可以互動。炸彈點樣撳呢？你求其撳，都係好似上次頭先我玩嗰隻 game 咁，求其撳一個位。嗱，求其撳一個位，跟住見到炸彈，撳一個位，見唔見到炸彈喺度？跟住撳呢個紅色，嘣，就係咁啦。到站啦！跟住呢個繩索，點解又嚟返我哋原始位嘅？救命！喂，別！我哋嚟錯站，算啦，唔理啦。我哋絕技，直接飛去嗰度咪得？我咁蠢嘅，呢度咯，到咯，塔潛入啫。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塔啦，我潛入咗去，跟住呢度有個完成跑酷，飛啊！喂，呢個嘅繩索，你可以吊到目的地之後，佢就會吸實咗你喺呢度，啊！跟住撳翻個交叉就會跌翻落嚟，但我冇諗住去嗰度，我係嚟呢度，跟住棘住，成功。我哋搭電梯，呢個電梯，呢個就係未來世界嘅電梯。我直情連唔會問 lift，算走。入到去之後，就係咁樣。其實呢個咩塔係醫院嚟，我變咗醫生，我就係潛入者，人哋唔會發現，因為我就係醫生。其實我搞咁耐呢個塔其實係醫院，哈哈哈！我哋入去第一號室，大肆破壞，好多錢值錢嘅嘢都冇，哈哈哈哈哈！好啦，今條片就差唔多啦，而家我就會俾你睇下我個 Roblox 號。見唔見到 TLH？ 好啦，今條片到呢度，記住，如果鍾意呢條片嘅話，撳訂閱。咁再見啦，拜拜。